大家好，咁今次就要介紹呢架九巴嘅米 Eno 500mmc 11.3M 嘅模型。咁今次佢呢條線呢，就係九巴90週年特別版嘅90號沙田石門村嘅，係啊。咁個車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係啊。咁前面都有條路線嘅。前面有條路線，不過個鏡頭唔地。得 XA7911，呢個咧就係沙田石門村嘅90號。咁後邊都係一樣啦，都係有個路線啦。佢就講大老山嘅，咁側邊都有個大老山嘅轉車站啦。係啦，側邊都有少細節位嘅。好，咁今條片就拍到呢度啦，拜拜。